總價130幾萬咧，你就可以買咗我哋一間嘅4分1型別墅啦。而且呢個地段咧係比較中心嘅喎，咁佢係位喺我哋雅居樂車站嘅附近嘅。咁4分1別墅咧就有我哋嘅前花園啦，同埋我哋嘅側花園嘅。咁呢個花園咧都比較好用，比較方正嚟嘅。入嚟咧就係我哋呢邊一個大門玄關啦。咁先睇下我哋呢個客廳，客廳嘅開間咧就去到3.5米嘅，唔算大客，但係咧都係兼實用嘅。咁呢邊係我哋嘅飯廳啦，飯廳中規中矩，仲係 OK 嘅。隔離咧就係我哋呢個1樓嘅洗手間啦，跟住咧呢邊飯廳位置咧旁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噶啦。2樓目前係2間房嘅格局嘅，咁依家先睇第一間客房。咁呢間客房咧可以擺到我哋1.5米床嘅，再過嚟咧呢間房咧就相對比較大啦。呢個係我哋目前嘅洗手間位置嘅。咁呢個房間咧可以擺到我哋1.8米嘅大床嘅，呢啲位置比較寬，而且仲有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喺呢邊嘅。咁好多業主咧個改造咧就會將呢個生活陽台咧做成個洗手間俾呢間房間用嘅。咁隔離呢個洗手間嘅話，將佢打開俾另外一間房間用。咁2樓咧就變為2個套房啦。咁目前咧我哋再上3樓睇睇。目前係3樓睇出嘅風景，雖然係對住我哋一個小高層，但係樓間距咧係夠遠嘅。咁目前咧呢度係個大露台啦，後期做翻個陽光房喺呢度，使用空間就大好多噶啦。3樓主要就係我哋一個套房嘅分佈嘅。咁目前咧佢係有我哋嘅房間喺呢邊，同埋我哋一個洗手間嘅。咁目前呢個空間咧係唔算大，但係呢邊咧有我哋改造嘅空間。我哋目前睇到呢個牆咧，後期都係可以打咗嘅，包括呢個位置嘅空間咧，仲可以做一個大衣櫃喺度。到時個房門就喺呢度開啦，成個空間就非常之大嘅。我哋呢個別墅咧位置係比較靚嘅，你睇下我哋門口呢度咧2列停車位咧，停車係非常之方便嘅，唔會阻礙人哋啦。咁咧呢個咧係105方嘅建築啦，4分1型嚟嘅。咁我哋咧目前咧係1398000嘅總價，21萬嘅首期，月供去到5000蚊，你就可以做業主噶啦。而且地段中心嘅，如果想睇樓嘅話，直接過嚟揾君仔就 OK 噶啦。